經唔係我一直尊敬嘅態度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冇我 order 唔可以 take action， 絕對唔可以輕舉妄動。Understand？ 全部嘅嘢都係為咗自己。你再走我就開槍。你係咪有嘢瞞住我？你係咪有份拍完？我太愛 Edmond， 佢突然間離開，我接受唔到，傷心得滯，只會拍完嚟麻醉自己。咁啲丸仔點嚟嘅？係 Edmond 俾我。你係咪仲要呃我啊？啲丸仔係你自己買㗎。我驚你知我同佢一齊拍完，會唔中意，會要我離開 Edmond。對唔住阿婷，我唔係有心呃你㗎。你點解咁傻㗎？你點解跟 Edmond 食丸嘅啫？你知唔知啲嘢上咗癮啊？搣唔甩㗎？我知，我唔會再食啦。係啦，大致點啊？唉，冇你喺度就慘咯，一句到尾啊，慘情啊！咁阿文點啊？喬總都有叫佢放下假嘅，不過自己就唔想。自從 Edmond 出咗事之後，佢由朝做到晚，夜夜都唔肯翻屋企，怕且都唔想留喺屋企觸景傷情啩。你知唔知 Edmond 有蝦嘢㗎？可能佢做嘢辛苦，壓力大啫。你都知㗎？我係有見過一兩次，但係佢應承過我，佢一定會戒甩㗎。醫生，Edmond 蘇有冇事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哋已經盡晒力，佢救唔翻。你係咪有份拍完？我太愛 Edmond， 佢突然間離開，我接受唔到，傷心得滯，只會拍完嚟麻醉自己。佢女朋友都拍完㗎。阿敏喎，我 sure 係佢，我間唔中咧都見佢陪阿 Edmond 落嚟嘅，仲見佢幫阿 Edmond 買丸仔添。乜事啊？呢排收發咁慢嘅，部機都慢慢地。你使唔使死埋啊？部電腦都疏疏地嘅，之前已經慢到死，而家仲要 hang 埋機。呢部電腦咧就冇疏疏地，你個腦咧就疏疏地啦。你去美國之前咧，我同你講咗咧，我會 install 一個加密嘅防火牆噶嘛。邊有啊？唉，我同你講咗，如果有人想 hack 入嚟咧，呢個程式要拖慢嘅。係啊，呢排個人都好似暈暈頓頓咁。話唔定嗰陣已經有人想 hack 你啦。喂，咁你可唔可以幫我查到咧？係邊個想 hack 入我部電腦啊？得。喂，你呢一排咧咁多麻煩嘢嘅，又俾人 hack 入電腦嗰度，搞乜嘢啊？唉，我都唔知。不過我個朋友咧最近死咗，但係死得好突然，好似唔係好簡單咁。唔通就因為我想查，所以部電腦先俾人 hack 入？死得咁突然，會唔會謀殺啊？我哋有懷疑，快啲去報警喎！你惹到一身蟻咧，咁殺埋你喎！點解咁誇張啫？可能我諗多咗，可能呢排睇得偵探小説多啫，唔關事嘅。搞掂啦！如果有人 hack 入你部電腦咧，呢度有個紅色點咧，眨下嘅。喂，
而家有紅點喎，即係有人 hack 入嚟咯。咁仲 chase？ 淡定啦。search 到佢 IP 啦。13A。你做咩發手抖？冇嘢。咁你唔好亂話我偷聽器先得㗎。你都多古靈精怪嘢喎。喂，咁你有冇方法咧？假如有人係用手機講電話嘅時候，可以偷聽到佢講緊嘢㗎？咁你知唔知嗰個人嘅手機型號係乜嘢？I know。呢個型號都好 popular。俾啲時間我搞搞佢。嗱，你將舊電放喺佢手機裏邊，咁就可以進行竊聽。做咩啊？係啦，你有冇見過隻錶啊？係咪台面嗰隻啊？你不嬲都買嗰度喎。係喎，我真係大懵。我想煮麵食啊，你食唔食啊？哦，好啊，我都肚餓啊。好啊。係啊，敏啊，我聽日陪唔到你 shopping 啊，因為我突然之間約咗人啊。哦，咁下次啊。好啊。我跟甩咗佢，唔知佢有咩緊要事，唔知佢約咗邊個。我唔論盡㗎，講得嘅得啦，我哋先講。你點解要跟甩㗎？爆料俾差人，我哋會好大鑊。你放心，佢唔會嘅，佢唔會咁對我。
嚟啦？係啊。你唞下先，我做埋啲嘢，陣間同你出去食飯。哦，好啊。係啊，我買咗件大褸俾你帶過美國，你試下睇啱唔啱？遲啲先試啊。記得列張清單啊，睇下咩要帶過去，咪走嗰陣啊，拿手唔成勢噶啦。我會㗎啦。係咧，晏晝你喺邊度嚟啊？我見就嚟走，咪約咗啲舊朋友聚下舊咯，跟住咪翻咗阿敏度咯。近排阿敏點啊？情緒好翻啲未啊？我咧覺得有啲怪怪地啊，Papa。哦。阿敏咧，佢一時就好聲活喎，但係有陣時咧，佢好似完全冇事咁。唉，佢受咗咁大打擊，心情起伏係難免嘅，係需要時間治療。你咪多啲陪下佢，等佢覺得仲有人關心。陣間食完飯，你要早啲翻去啦。嗯。仲有啊，記得帶埋佢過去啊！佢由細陪到你大，唔記得帶，我驚你囉囉攣啊！嗯。你精神好似麻麻地咁嘅。我唔係，可能呢排成日頻撲咧，有啲攰攰地咁。睇過啊，好似作感冒咁喎。唔係啦，我沖杯感冒茶俾你飲先。哦。阿婷，你點啊？你冇嘢嘛？點啊？你冇事啊嘛？我諗我食錯嘢，好唔舒服啊。咁入瞓下息先啦。嗯。小心啊。你休息一陣先，我一陣先叫你。阿敏，點解你要過橋抽白啊？做咩嚟？成隻癲狗咁喺度吠。你唔好再扮嘢啦！我幫你做咁多嘢，你而家竟然擺我上台。我唔明你講咩。好，咁我就同你攤開嚟講啦。你呢頭就話驚阿婷會氣做即飛腳，嗰頭就用翻對付 Edmond 嗰招嚟對付翻我，諗住喺最後關頭揾我做替死鬼。你仲有冇人性啊？你叫我換 Edmond 啲軟劑，我換；你叫我做藍頭卒，我亦都做。你而家竟然將所有嘢賴落我度，我包食晒，你將另外一啲擺咗喺邊？咪喺床頭櫃第二格個櫃桶度咯。你想整就我嘛？呢個世界冇咁着數嘅。你講咩？我真係仲喺度扮嘢。若要人不知，除非己莫貴。你 send 俾阿婷個 SMS 我睇到晒啊！咩 SMS 啊？你叫阿婷相信你，父女同心，乜嘢難題都解決得到。大不了棄車保帥，揾我做戲卒。你唔使旨意揾我做替死鬼，件事揚開咗，你都唔會掂㗎。好啦，唔好再講啦。你就梗係想臭屎密冚啦！我叫你收聲！個 SMS 係我擺局，人哋兩個鬼打鬼。頭先我趁你入廚房嘅時候，我攞咗佢電話 send 咗 message 俾我自己，跟住再 delete 咗佢。你利用阿敏嚟監視我而家就利用翻佢，要拆穿你嘅真面目。我當你係我最好嘅朋友，
你點解要呃我？我諗住 Edmond 死咗，你就係最大嘅受害者。我真冇諗到係你殺死 Edmond。點解你會圍到我？Edmond 一死咗，你就即刻將佢嘅遺物抌晒，又將佢送俾佢禮物即刻賣晒出去。如果中意一個人係唔會係咁嘅。你同我講你冇黑丸啊嘛，你又俾我喺你間房度揾到個丸仔，你真係以為你自己可以自圓其說啊？我仲要無意中知道 Edmond 死嗰晚，你係故意留喺大照度做埋啲無謂嘢，你所謂時間證人啊嘛？你咪真係話我唔知你 hack 入我部電腦啊？你點解要咁做啊？點解你兩個要殺咗 Edmond 啊？阿敏，你走。我準備走，我會報警啊！你殺人啊嘛？唔俾啊！知咩事你走啊！我唔想俾你走。呢件事得我處理。你報警我唔阻你。嗱，你可唔可以俾3分鐘我聽我講先？好，我而家俾你講啊！你講啊！我殺 Edmond，某程度係做你。點解而家又要賴落我度啦？你想唔想知你阿爸死嘅真相？佢係喺實驗室度爆炸意外死啊嘛。開頭我都以為係，但後尾我有懷疑。上次你話 Edmond 又可以叫我去夾住佢，我錯佢，終於俾我錯咗另外一樣嘢。原來真係 Edmond 暗中做手腳害死你阿爸。佢知我查佢，就先下手為強，喺你面前中傷我。你根本唔使再講，我唔會再信你㗎。當時我唔敢肯定係佢，所以冇同你講。但後來佢同崔永恩軍火單嘢越爆越多，上頭驚控制佢唔到，先至落手，我都冇辦法。佢係想離間我哋兩父女，點解你反而信佢唔信我？阿婷，你覺得死無對證，你唔信我講唔緊要，但係我唔可以令組織有危機。更加唔可以俾我好朋友你阿爸死得不明不白，所以我一定要阿敏咁做。說話我已經講完，我唔會勉強你信我。你可以報警告發我，指證我殺人，我都未後悔。因為我最痛惜嗰個係你，只係為咗你，我受幾多委屈我都冇所謂。你唔使再講，你唔使再講，我根本唔會再信你㗎。你唔使同埋同情嘅，我唔會再信你嘅。係呢位小姐帶病人入院㗎。醫生，佢情況點啊？我哋啱啱幫佢做完心臟電腦掃描，發現佢心臟裡面有2條血管已經塞咗90%，情況好危急，要即刻幫佢做通波仔手術。你係咪佢個女啊？唔係，佢冇仔又冇女。咁請問你係佢邊位啊？我係佢最親嘅。咁你肯唔肯幫佢簽紙做手術啊？因為如果唔及時做手術，佢會好危險㗎。我肯。唔該晒你。
係啊，我買咗件大褸俾你帶過美國，你試下睇啱唔啱？記得列張清單啊，睇下咩要帶過去，咪走嗰陣啊，拿手唔成世噶啦。Papa， 同你相處咗咁多年，我一直以為你好錫我，係一個好人。但係今日我先發覺，原來你一直都戴住假面具，你根本就係一個好虛偽嘅人。我真係唔知點樣面對你，面對一個以為好了解，但係其實一啲都唔了解嘅人，我覺得好恐怖，好心寒。我唔知你幾時係真情，幾時係假意。我更加唔肯定，我親生阿爸嘅死係咪同你有關？我根本唔可以再信你，我唔想再留喺你身邊，我要離開呢度，我要離開你。爸，我唔會要你死得不明不白，我一定會揾到個真相出嚟。你走好耐啦，我以為你唔再理爸爸添。我知你一時間接受唔到，嬲爸爸都應該嘅。但係頭先我想同你講有關 Emma 嘅事，全部都係事實。遲啲等我好返，我會俾證明你睇，證明佢先至係同你阿爸嘅死有關。其實我明你做嘅所有嘢都係逼不得已，但我真係一時接受唔到 Papa 會做啲咁嘅嘢啊！件事已經過咗去，唔會再發生。你唔好講嘢住啦，飲啲水先。你去美國讀書啲嘢安排成點啊？Papa 已經冇咩大礙，可以照顧到自己。你唔使陪我啦，你過去美國嗰邊開學啦。你啱啱先做完個大手術啊，點可以冇人照顧你㗎？美國嗰方面呢，我唔會過去住㗎啦，我會留喺香港啊。但係嗰邊就嚟開學㗎啦喎，你而家咁嘅情況，我點會放心你一個人喺度啫？如果係咁，我更加唔安樂啊！我今朝打咗電話過美國嗰邊，我同佢哋講咗㗎啦，暫時唔過去住。讀書幾時多啲讀啦？依家最緊要嘅就係 Papa 你要養好個身體嘅。個天對我真係好，俾咗個咁好又咁關心我嘅女。Papa， 你照顧咗我咁耐，我係時候要照顧返你㗎。
你要翻去照顧 Papa， 執埋啲嘢就走。我唔係有心呃你，所有嘢都係組織安排。如果你覺得我利用咗你，利用咗我哋之間嘅友誼，你好嬲我嘅，我可以同你講 sorry。咁又唔使，但我真係唔明，你明明好中意 Edmond， 點解你會做得出嚟？人命嚟㗎，我冇得揀，我只有一隻棋。Edmond 亦都係，作為一隻棋子，命運根本唔到我哋選擇。你冇愛過 Edmond 嘅咩？我知你有㗎。我係有愛過 Edmond， 但係佢背叛咗組織，做私幫生意，咁樣只會威脅到整個組織，威脅到你同我嘅安危。佢遲早會一鑊叫起晒我哋，所以今次咪佢死陣我哋喎。咁即係你最中意嘅人，你都可以落到手。作為組織嘅一份子，服從命令大於一切。由加入組織嗰日開始，我已經有心理準備要面對今日嘅局面。食得咩？光會殺佢，組織下一個殺嘅就可能係我。如果你係我，你都可能會咁做。咁可能我太天真。既然個遊戲規則係咁玩，我知道我應該要。媽，翻嚟啊！咁早就放工，仲早過我就翻嚟，又唔約啲 friend 出去飲下嘢？唔啦。你同你大佬啊，真係爭咁遠嘅，大家都係做反恐啫嘛。佢又忙到日日唔見人喎，你就翻一日唞2日，韌腳，唉，你真係筍㗎啦。做咩？做得唔開心啊？依家做啲嘢咧，仲以前飛虎一樣，有時係 take action， 冇時係遊手好閒。以為入咗去 ATF 咧可以入去調查組，點知係調咗去行動組，同以前做嘅嘢一模一樣。暫時都冇得喐㗎啦。計我話咧，你而家應該做好啲，有啲表現咯，將來想調組都易啲嘛。你話係唔係？你哋阿頭覺得你哋兩兄弟一齊入咗嚟 ATF， 驚你哋第日啦兩兄弟爭上位爭崩頭啊，所以專登將你哋調咗去唔同組啊。有得爭先算啦，強弱懸殊啊，未開波就已經慘敗啦。慘敗？真係咁嚴重啊？冇嘢，隨口講下啫嘛。媽，你煮飯啦。哼，講嘢啊誇張到死，學晒你大佬啲嘢。阿媽你咪一樣，你有冇聽過人哋話因為人哋誇張而令到自己死嘅？你最叻駁嘴啊！我仲以為你今晚連食飯時間都冇添。唉，為咗陪你啊，就算幾忙都要抽啲時間出嚟嘅，費事一陣間因為掛住做嘢收投訴信就唔好啦。喂，你咁小氣嘅咩？呢個 report 寫完未㗎？唉，之前幾單 case 都要 follow，不過其實都差唔多㗎啦。如果冇乜要求嘅話，隨時都交得添。不過我知你唔會咯，你不嬲要求咁高。咪同間女朋友一樣咯，都係咁求其啊！你唔好笑啊！我啲水蜜桃好靚啊，媽咪一定中意啊！阿條中意食水蜜桃㗎？簡直係佢至愛。喂，好嘢喎！一於揀幾個靚嘅，就當係你送俾佢嘅見面手信都好喎。見面手信啊？喂，你第一次上我屋企喎，你唔係諗住兩手揈揈咁上去係嘛？啊，你面皮都真係幾厚下㗎喎！哇，你夾硬嚟㗎喎，幾時話上去啊？哦，有人玩廣告唔算數，你之前咪應承過媽咪上屋企飲湯嘅？係我係講過，咁但係你而家揾即興喎。咁咪啱咯，橫掂我呢排又唔得閒，咁得埋一齊食飯咯，咁咪擇日不如撞日，咪當俾個 surprise 佢咯 ，OK？ 但係而家好似你俾 surprise 我多啲喎。俾邊個都好啦，主要大家開心啫。
係。哇！你日操夜操你唔攰嘅咩？我諗住趁食飯之前咪操佢咯，又會咁啱一齊上嚟嘅。冇啊！之前應承過 Auntie 上嚟探佢噶嘛，我上嚟黐餐㗎，唔係咁都唔歡迎我啊嘛。唔會。阿媽，今晚加餸啊！我帶咗個特別嘉賓嚟。哦 ，Jessica 上咗嚟，歡迎歡迎，你好啊！當係少少見面禮啊，啲餸好甜㗎。哎呀，多謝多謝，第時上嚟坐咧，唔使買嘢㗎，咁客氣。喂，你又係嘅，你同 Jessica 上嚟食飯，你唔打個電話俾我先？我俾個驚喜你啊嘛！你睇下你而家個樣，哇，幾開心！唔慌唔驚啊！我而家驚冇好餸招呼人哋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搞晒啊 Auntie，我頭先都同佢講話打個電話上嚟先㗎，佢死都唔肯。係啊，我專登唔打㗎，吹咩？打咗仲邊有驚喜啊？係咪先？我知唔關你事嘅，呢隻仔咧就成日都玩我嘅，你睇下佢幾得戚啊！Jessica， 你坐陣啦，坐梳化嗰度啦，好快有飯食㗎啦。Fred， 近排點啊？都係咁啦。頭先我買完啞鈴咧，我成身汗好臭，我想入去換件衫，你隨便。OK。準備咗。OK。咩料啊媽？你搞乜嘢啊？叫人哋上嚟食飯，你早啲通知我啊嘛，等我執定屋買定餸煲定湯啊嘛。你唔使咁緊張喎，有你屋企不嬲都好乾淨㗎啦，仲晚晚有靚餸食。因為你唔係話今晚煲椰子雞湯咩？邊有啊？呢輪啊，日日放工晏啊，去到街市人都收晒檔啦，我真係冇餸招呼人啊！你莊師奶，你咁多年嘅入廚經驗，求其打開個雪櫃，執啲餸頭餸你炒埋一碟都係大廚級啦，你實有計嘅。唉，我真係俾你玩死啦！今次你簡直係考我牌啊！係啊，唔使驚唔使驚，有大姐喺度啊，我幫你手嚟。你行出去唔好喺度阻住我，咁啊當幫手啦。啊唔係啦，洗咗啲水蜜桃。出去招呼下人，唔好餓親人哋啊！佢都未肚餓。傻仔嚟嘅，唔可以俾人哋一個人孤零零坐喺度㗎。佢初初上嚟我哋度好緊張㗎，你出去陪下佢傾下偈啊嘛！嚟，冇嚟醒目㗎，嗱聲啊，快啲！哎呀，唔好阻住我，我而家要打仗。有咩嘢可以幫手啊？好味。好食。點啊？出人拉啊？再係咁，我話俾 Auntie 聽。哦，而家你有份偷食，咁即係同黨啦。食多嚿啦。準備開飯啦，食嚿水蜜桃先啦。好啊。哇！驚咩啫？豬頭又唔係外人，使乜怕醜啊？佢份人好中意玩作對㗎，你肯食咧，佢唔會逼你食嘅。你估錯佢喎！俾你估到嗰個就唔係我啦。你個死仔啊，幾符碌噶喎，連我你都練得贏，食咗藥啊？阿佛佢操開龍舟㗎，哇！睇邊度難到佢啊？你要練贏佢，操多年先啦。喂，時間用咗啊，不如 Happy Hour 啤啤佢咧。喂，好喎。唔啊，你哋去啊。喂，你而家次次都唔去嘅，做咩呢輪成日黑口黑面啊？喂，唔係失戀係嘛？黐線，梗係唔係啦。唔係咁掃興係嘛？唔啦，我今日操龍舟有啲攰啊，我想翻去休息下先。你哋去啊。啊，咁下次啊。下次你請啊。拜拜。小姐，使唔使幫手啊？係點解你喺度㗎？頭先同啲同事操完艇，我睇你好似好唔掂咁喎。啱啱探完地，無奈一揸架車出嚟大路，無奈就爆胎啦。你唔 call 大佬？佢跟緊單 case 啊，唔通我叫佢山長水遠過嚟，淨係幫我換胎咩？我諗住叫拖車過嚟幫我啊。又唔使叫拖車，換胎好簡單啫。等我嚟啊！
你識？梗係啦。真係。小心啊！好熟手喎！你梗係成日出去秘撈幫人整車咧。哇！你唔好亂講，我冇秘撈㗎。講下笑㗎咋，使乜咁認真啊？哇！落雨！喂，你過去避下先，我整埋過嚟叫你啊！整咩啊？避雨先啦！哇！喂，而家落咁大雨嘅。廣告係講一班細路去踢波嘅，但係次次都會落雨㗎。有睇過，我細個都係咁㗎，一去親球場咧都一定落雨嘅，硬係覺得個天好似玩緊我咁嘅。咁又冇咁樣諗，個天點會唔中意你啊？次次落完雨一定會出太陽㗎。依家梗係唔會咁諗啦，細個先係咁諗嘅啫。其實有時落雨都幾好啊。你識得咁樂觀就好啦。做咩啊？好似有嘢想開解我咁嘅。幾個？之前喺 camp 度，成日都見到你笑得好開心㗎，但係近排你笑得唔同咗喎。係咩？唔開心。咁咪係咁。聽 Carson 講話你前排甩咗拖喎，真係冇嘢？過咗去㗎啦。你知唔知每次落雨咧，我都會諗起 Sing in the Rain 啊？你記唔記啲歌詞啊？話幾開心啊！每次落雨就可以喺度跳舞。咁老餅嘅歌唔記得咯。喂，老餅啊，經典歌曲嚟㗎，老餅。經典老餅歌更加未聽過。咁好啊！落雨嗰陣，你會諗起咩歌啊？我會諗起分手總要在雨天。你仲話你自己冇嘢，我唔信咯。諗過一個啦，啲歌詞咁鬼慘。我其實咧唔講冷雨夜咧已經好好㗎啦。你最衰你講嘅時我都放心啲。咦？差唔多停雨咯喎。咁我去整埋條呔，然之後揸架車過嚟。唔該。OK。Thank you。頭先喺泰國咧同我好熟㗎，佢話一整好咧之後就會通知你嘅，你唔使擔心。咁咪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喺西貢爆胎都俾我遇到你呢個救星，你幫我換埋胎不特止，仲要做埋柴可夫送我翻屋企，真係唔話得啊 ！Thank you。我説話唔好客氣啦。啊，諗落你份人都幾細心體貼㗎喎，做你女朋友都應該 OK 啊。嗰個女仔唔識貨啊，走咗寶啊！喂，橫掂嚟到，不如上去飲杯咖啡先走咯。我沖 espresso OK 㗎。同埋你件衫濕咗啊！你上嚟換嗰件啦，橫掂你嘅大佬都有啲衫喺我嗰度嘅。其實都係唔好啦，我趕時間約咗朋友。你唔怕病啊？其實我喺度搭的士翻屋企換件衫好快嘅啫。OK， 咁好啦。總之今日唔該晒你啦。唔使。Thank you， 拜拜。拜拜。西貢賽艇會嗰邊嘅停車場，唔該。一陣好少車出翻嚟嘅喎，你出嚟市區可以 call 翻我。我唔使啦，我翻去攞車啫嘛。到去都係一樣嘅啫。咩嚟㗎？雀仔啊，死咗㗎，仲咁多添。哇，好恐怖啊！會唔會禽流感啊？
係啦，我哋都係報警啦。等食環署啲人攞去驗下都好啊嘛，嚇。點啊？冇事啊嘛？好痛啊！哎呀，陰公啊，損晒啊！我親隻腳啊，唔行得啦。咁我幫你叫救護車。好驚啊！跟住係一節本地新聞。今早喺沙田區一帶發現有唔少死者嘅屍體，食環署已派人檢走屍體化驗，目前仍未證實死者死嘅原因，唔排除與禽流感有關。又會無端端死咁多雀仔都有嘅？會唔會係嗰集體感染禽流感啊？冇啦冇啦，天降異象，世界末日。負能量啊，冇得亂咁講啊！邊有咁多世界末日咧？喂，如果真係世界末日啊，早響啊，唔使捱得咁辛苦啊，最怕唔係啫。不過話時話喎，近呢幾年真係多咗好多嗰啲咩動物異常行為嘅新聞喎。我記得係前幾年咧，美國加州都發生過類似嘅集體雀鳥死亡事件嘅。有咩咁出奇啫？雀仔死啊嘛，成日都有㗎啦。因為Beauty啊，加州嗰單嘢咧，啲雀仔點解會死嘅？後尾查出啲雀仔咧，都因為中毒死嘅。中毒？無端端做咩中毒死㗎？原來有人試圖用化學方法製造毒氣，點知稀釋過程出錯，俾啲雀仔吸收咗啦。冇啦，係世界末日㗎啦！只有世界末日先有咁多癲佬出嚟搞風搞雨㗎咋。係啊，就嚟世界末日啦！使唔使幫你買多幾個餐等你食埋，做個飽鬼啊嚇？舉例啲啊！癲佬唔食嘢㗎嚇，即刻出去買。點啊，老媽子？喂，係咪芬姐個仔啊？我係佢同事阿 May 啊。哦，係咩事啊？芬姐入咗醫院啊！維護這場景，給到轉實情，容下了平靜，若無人接應，背負這罪疚，總得裝點高興，等你的告密可算清。沉澱如痕跡，心裏淌微微，藏着似無聲，但察覺有事情。我就看着你一心演的好戲。